因為我哋有個戲，之前有個戲係講關於新橋嘅，就訪問咗啲喺嗰陣時住喺新橋嘅唔同嘅街坊，有啲年紀大啲，有啲年紀輕啲嘅。咁其中一個年紀輕啲嘅姑娘咧就話，佢喺細個，佢覺得新橋咧細個嗰陣時會見到一個好長嘅影。咁因為我係住喺佢屋企嗰頭嘅，細個嗰陣時，我係住喺連城街嗰頭，所以我都話係啊，我細個都有一個好長嘅，而家就冇啦。因為而家太多高樓大廈啦，我已經冇咗嗰個長長嘅影，咁就因為咁樣開始咗呢一個創作嘅，即係影的告別呢個創作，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嘅影好似就冇咗啦，喺呢個城市裏邊。呢10年啦，我諗都係做都唔係做舞蹈㗎，我都係淨係做肢體創作啊，或者係嗰套戲唔想咁唔係咁話劇嘅，佢想好多肢體嘅表述嘅，咁我係做嗰方面嘅創作多啲，同埋訓練嗰個演員做得好啲咁樣，即係其實身體同自己嘅關係係舞蹈係好貼近㗎嘛。咁我就話，如果有人跳咧，我就再做。我覺得而家其實近幾年，我覺得呢個世代嘅社會咧，好依靠語言去表達，先至係講得通嘅。咁但係本身我唔係呢種人，我成日都覺得定義係 for 觀眾或者係寫嘢嘅人咧去做嘅。我本身決定喺劇場工作，就唔想定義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可以創作嗰陣時，我都會好努力咁去揾以前我點去睇影同埋城市嘅關係，因為同我嘅關係。跟住慢慢我覺得好似呢個再講落去，即係我再諗冇咗個影啦，個城市其實09年都冇咗啦，去到25年咁仲有咩？即係我仲可以講啲咩呢？咁慢慢再同佢哋排嗰陣時，我覺得好有趣嘅，我就開始思考影其實係我哋生命嘅一部分嘅話，咁去到我呢個年齡啦，我覺得告別係我要學習嘅東西詞彙啦，即係告別一啲嘢，你必須要告別。以前唔會諗，譬如09年我唔會諗影嘅告別就係個影冇咗，而家我就會諗原來我生命或者係我身體或者我側邊嘅嘢，好多都要告別。我都要去告別，我係被去告別，咁所以我要學去告別。